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enny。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下我哋航空新城最核心嘅片區喎，就係我哋而家睇到噶，哇！成個夜景非常之靚喎，可以遠睇我哋嘅海邊啦，仲有紅鶴大橋、金海大橋啊。再隔離近啲嘅就係我哋嘅華發商都藝術館啦，同埋成個一個湖邊啊，睇到晒建國飯店、武林酒店全部盡喺眼裏邊。最緊要咧，我哋呢度咧揸車20分鐘可以到橫琴，咁30分鐘咧就可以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，個半鐘可以翻到香港咯喎。咁而家我哋講咧呢個睇下呢個房，呢個陽台啊非常之長啊，哇！有7米長一個陽台，佢呢個房間係連埋呢度噶嚇。咁入去入邊睇下啦嚇，呢個係125平方嘅4房2廳2衛啊，雙陽台啊一個產品。咁咧業主買嚟嘅，一天都未住過，睇下我哋個廚房啦，你睇下個廚房個煤氣灶啊，都仲未放落去啊。最緊要我哋旁邊呢度仲有一個咧生活陽台啊，用起身嚟係非常之方便啊，而且保養係非常之靚仔啊。咁而家睇下我哋動靜分離呢個區域啦，你睇下我哋嘅洗手間啦，佢做到乾濕分離喎嚇。最緊要睇下我哋呢個房間咧，佢就係當時用陽台嚟佈建嘅，咁咧。佢嘅使用面積咧就大好多嚇，咁另外一間房間咧，佢都係做到非常之大㗎。最緊要睇下我哋呢個主人間咯喎，主人間佢係帶咗個洗手間嘅，而且係非常之大嘅。咁而呢間房間咧就係我哋啱啱最後一個房間啦。咁啱啱又講過啦，佢係連接埋我哋呢個陽台嘅嚇。咁你睇得出嚟啊，哇！成個景觀啊非常之靚嚇。行路過去2分鐘就可以到我哋華發商都啦嚇，吃喝玩樂啊非常之方便啦。咁而家咧當時業主買嚟嘅時候係好貴，300個買嚟嘅，咁而家只需要170萬樓下，我哋就可以買到咁靚嘅屋苑咯喎。中意嘅話可以評論區發3個6，我發啲詳細資料俾你，記得 WhatsApp 我啊。下集再見啦。